Squishy 啦，咁就嗰隻 Charizard 咧已經同人哋 trade 咗啦。咁我咧首先就想講呢個市啦，因為我近期最中意嘅，咁呢個係唔貨 sale 同埋唔貨 trade 㗎啦。勁大個 package 啦，好正呢個市價，我建議大家真係去買啊！勁 soft 勁 squishy 咯，佢係好香啊呢個。我諗緊買唔買埋另外嗰兩隻色啦，佢仲有呢隻色嘅，同埋呢隻淺啡啦。呢個係唔貨 sale 勁大隻咯 squishy。咁開始 sale 啦，首先呢個 English Red 啦，好香嘅呢個60啦，全新啦60蚊。牛乳 Toast Strawberry 味啦，40蚊一塊，我唔知出面市價幾多啦。呢個 sale 40啦，全新啦。跟住呢個香蕉味都係全新嘅。開過嘅話咧係唔係咁樣啦，會有一笪蒙蒙地咁樣嘅咁呢個都係40啦，買晒兩塊咧就買兩塊75啦。呢個 Rainbow Cake 啦 ，mini size 嘅，咁就全新嘅，咁100蚊啦，出邊全新都110嘅，咁我使100蚊啦。跟住 Face Bun 啦 ，no fresh no defect 啦，但係好 soft squishy 咯，sorry。呢個就8蚊啦，出邊都收12或者15蚊嘅，見到都要。呢個 Animal Bun 啦，係差咗分啦。咁呢度有一條 defect 嘅叉，咁呢個 sale 做90啦。跟住呢個倉鼠啦，咁呢度有啲 crack 同呢個 defect 啦就咁樣啦。咁咧本身開過啦，我揾個新嘅膠紙黐翻好佢嘅啦。咁呢個就收翻要100蚊啦，跟住呢一個嘅南瓜，咁佢呢度有條嘅 defect 啦，就係呢一度嘅啫，咁都冇啦，好 soft squishy 啦。咁你見到乜都有齊㗎啦。咁呢個我 sell 住120蚊先，我唔知出面市價幾多，其實你哋可以話俾我聽啦。我先再睇下調整個價錢嘅。呢個就120蚊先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就有 crash 啦，好 soft squishy。呢個都係啦，呢個 set 係5蚊嘅啫，5蚊。最後一個 squishy 咧就呢個亞文字啦，就係 soft 啦，咁又有啲發黃嘅。咁你見到咁呢個就收翻做5蚊嘅。咁21號可以喺旺角度 face 啦，24號就變咗應該係唔可以啦，因為我出唔到嚟，咁就21號咧星期3係可以旺角交手，如果你可以喺嗰個交手咧 ，total 係可以平嘅。咁我到時話俾你聽點平啦，咁都係首要條件啦，市費態度嗰啲嘅，你態度好咧可以平加 extra， 麻麻地嘅話咧淨係平。如果唔太好咧冇得平就淨係得 extra，咁樣如此類推啦。咁希望你快幫我清啦，買多定係平啦，放心。